今晚就係住呢度。三間房，有一間套房嚟嘅。我住呢間啦，因為我住呢個。今晚都係舊少少，望到海嘅呢度。第一次嚟呢度。你哋都喺度住啊嘛？係啊，全部都喺度嘅咯，即係咁你哋咧唔知要兩個。唔使錢嘅，有咖啡飲嘅啊！係。我揀咗間房有露台嘅，24樓，今日24號，住24樓04室，住一晚啫喺度。望到海嘅。嗰度呢度唔知係整緊啲咩咧？呢間房咧係咁嘅，呢間套房嚟嘅。要住人是怎么住呀？那个可能是去。
唔使翻轉。所以你話行落嚟，我覺得幾遠㗎。唔係啊，我哋女人寒。哦，嚟咗個呢度有個泳池喎，下邊有個泳池，但係未唔開放嘅。前面嗰度有個海，而家出嚟周圍行下先。幫我封個耳房啊嘛。你兩個啊，呢個你好啊，縮住，縮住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縮住。得唔得啊？條褸都有袋㗎喎。我都未袋喺度。安全。呢棵唔知咩嚟咧？呢棵而家行呢度咧，就今晚喺前邊一間酒樓食嘢，行過去先。唔食幾時先食啊？佢呢啲咧，就買翻都應該要食。我要你家裡啊？哦，那你進去玩。我玩那裡。咩嚟？呢棵知咩嚟？呢個咩果嚟啊？食唔食得嗰啲啊？但我去馬拉嗰啲咧就。呢棵唔知咩嚟。呢個下邊係可能唔落得去應該。嚟咗個呢，行咗嚟呢度，呢度就係叫碧桂園啦。十里銀灘有水上活動嘅呢度，有嗰啲水上單車。